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劇場研究所。今年 ISE 2025咧就喺2月份喺西班牙嘅巴塞隆拿就舉行咗啦。各大嘅電子設備生產商咧就借住呢個機會發布呢啲新嘅產品俾大家睇咯。而當中梗係包括我哋舞台設備嘅生產商啦。而今日我哋就帶大家睇下，究竟喺 ISE 入邊有啲乜嘢最新發布嘅舞台燈具咯噃。喺影片開始之前，如果大家中意呢個系列嘅話，麻煩俾翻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等我有更加多嘅動力去製作唔同類型嘅影片俾大家睇啦。好啦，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今日嘅內容。為我哋打頭陣嘅呢，就係呢一支來自丹麥生產商 Martin 嘅產品啊！呢一支 Mad Aura Raven XIP 呢，就可以用怪物嚟形容佢啊，因為齋睇佢嘅身高就已經有603mm 咁高啦。而作為一支 LED watch 竟然可以達到28.8kg 咁重㗎。而呢一支達到22,000流明嘅燈呢，就係利用37粒獨立嘅 RGB lamp 嘅 LED 去組成㗎。而佢最怪物嘅地方呢，就係佢擁有可以另外獨立控制嘅234粒嘅燈珠啊。其實就可以用一個微型嘅 LED wall 嚟形容佢啊。而呢一啲燈珠咧就可以用 Martin 自己研發嘅 PV System 去控制佢噶。而呢一支燈嘅角度係6至50度啦，算係一個中規中矩嘅規格嚟噶。而且佢係有一啲 accessory 啦，譬如係一啲 lens 咁樣，可以令到佢嘅圈係會更加 soft 啲噶。喺另一方面，從佢嘅名得知，佢係叫 XIP 啦，咁所以咧佢係達到一個 IP54嘅防水規格嚟噶。喺佢嘅宣傳短片中咧，就可以見到佢擺咗支燈入個水箱度，係咁噴水啦，都係完全冇問題噶。另一個比較有特色嘅咧，就係佢呢支燈就配備咗 NFC 功能噶。咁 NFC 功能咧就可以令到支燈唔使插電嘅情況下，利用你哋嘅電話嘅應用程式就可以觀察到支燈嘅狀況係點樣啦。另一個比較知名嘅品牌 Ayrton 咧就發佈咗一支非常之適合戶外用嘅 beam light，呢支 beam light 嘅名就叫做 Mamba。大家可以見到佢嘅 pad 都會印咗一個眼鏡蛇嘅 logo 喺度㗎。呢一支燈咧並唔係一支 LED source 嘅燈嚟㗎，而係用上 laser source 嘅燈啦，所以佢嘅 beam angle 咧可以最細達到0.7度咁細㗎。喺高保方面，咁佢就有兩個高保錶啦。第一個高保錶就係擁有12個 rotation 嘅高保啦，而第二個高保錶就非常之犀利咯，係多達80個。冇錯，你冇聽錯，係80個高保可以俾你使用㗎。而喺 piston 方面亦都相當之誇張㗎，咁佢係有兩組啦，一組係有8個 combination 嘅 piston 啦，而另一組就係有4個 combination 嘅 piston 啦。與此同時，呢一支燈嘅 pan 同埋 tail 其實係可以 infinity 咁樣 rotation 㗎，咁可以令到支燈不停咁轉，可以做出唔同嘅效果㗎。另一方面，呢支燈嘅 IP 標準咧係達到 IP65嘅標準㗎，咁所以喺防水啦同埋防塵方面係做得非常之出色㗎。而且呢一支燈咧係具備咗一個叫做 Sun Protection System 嘅系統㗎，咁只要啟用咗呢個系統嘅時候，呢支燈就可以識得自己避開陽光嘅直接照射，令到佢嘅內部冇咁容易出現 overheat 呢個情況啦。咁喺寒冷嘅環境方面咧，官方係聲稱呢一支燈可以喺-20度攝氏度嘅環境係正常運作㗎。我自己本人咧就非常之期待呢一支燈啦，咁希望喺不久嘅將來可以見到呢一支燈喺香港嘅演出度出現啦。定位偏向做演唱會嘅 ADJ 最近亦都發布咗幾個新嘅產品喎。第一個產品就係 Hydra 系列嘅 Fast L7 同埋 Fast L19啦。咁兩個 LED watch 咧，佢嘅燈珠都係行緊60火 RGB lamp 嘅燈珠嘅，咁希望喺溝色上面會有好大嘅進步啦。而佢嘅 pan 係可以行到630度㗎，比起一般嘅燈行到540度為多。而佢嘅 IP 規格咧係行緊 IP65嘅，相信喺一般戶外環境使用咧係完全冇問題㗎。但係發現咗一樣嘢，就係佢嘅防水罩似乎限制咗佢嘅 zoom range 嘅範圍啦。佢嘅範圍咧，淨係得4度至到去38度嘅啫，咁就令到呢支燈嘅光圈未必可以放到大家想象中咁大啦。咁呢支燈最主要應該都係做一啲光柱嘅效果啦。ADJ 第二個新發布嘅產品咧，就係畫面上嘅 Encoya DBX 啊。咁呢支燈咧就好似車頭燈咁樣啦，攞嚟代替演唱會嘅 punch light 其實都幾好噶。咁呢個車頭燈咧，嗰兩個燈珠咧，其實係行緊 RGBAW 5隻色嘅構色方法噶，而每一粒燈珠嘅用電量咧係達到150火咁多噶。
其實喺資料上咧都睇到設計師嘅少少嘅心機嘅，因為佢要取代 punch light 呢個效果啦，所以喺構色方法裏面特登加咗 amber 呢個元素，令到佢更加似一個 punch light 嘅效果㗎。如果要連埋底部嘅 LED 一齊控嘅話，最多嘅 mode 係可以行到41個 DMX Edge 咁多㗎，係一個唔少嘅數字嚟嘅喎。跟住落嚟 ADJ 咧，亦都發布咗兩個好相似嘅產品㗎，只係形狀唔同嘅啫。咁佢哋嘅名咧分別係 Vantage X 同埋 Vantage Bar 啦。呢兩款嘅燈咧，主要都係靠中間唔同組別嘅 COB 暖色系嘅燈帶去作為一個主軸㗎，再配合佢哋嘅背景唔同粒數嘅 RGB 燈珠去進行唔同嘅效果㗎。相信呢兩支燈都可以帶俾一啲設計師有一啲唔同嘅體驗㗎。咁呢兩支燈呢，喺 IP 嘅規格嚟講都係行緊 IP65嘅，咁相信喺一般嘅戶外環境呢，都係完全冇問題㗎。喺呢幾個新發布嘅產品當中呢，亦都睇得出 ADJ 呢一間公司呢，喺對產品研發呢方面呢，係幾有心思同埋幾有諗法㗎。來自東歐捷克嘅 Robi 咧，亦都發布咗佢哋最新嘅 Moving Head Profile。而呢一支電腦燈咧，佢嘅名就叫做 LED Ponti 啦，係 Ponti Family 嘅其中一員嚟㗎。而呢一支燈令到我哇一聲嘅地方咧，就係呢支燈竟然得280火啫，而且佢嘅光度係絕對唔低㗎。睇嚟 Robi 呢個廠商喺提升 LED 效能方面，確實係下咗一啲苦功㗎。而另一個亮眼嘅地方就係呢支燈嘅 Zoom Range 係可以去到 1.8 度至到44度㗎。咁換言之，其實呢一支燈係除咗做 spot 之外，亦都可以做到 wash 同埋 beam 嘅效果啦。咁喺佢哋官方嘅短片上面呢，亦都可以睇到呢支燈嘅 pan 同埋挑，其實嘅速度已經係一個唔錯嘅水平，反應係相當之快㗎。而喺短片入邊，亦都可以見到呢一支燈有唔同嘅亮點㗎。但係 Robi 個廠商嘅燈一直都存在咗一個問題，就係如果個支燈用得耐嘅話，個支燈打出嚟嘅光圈係會有機會會變色㗎。唔知 Robi 呢個廠商有冇改善過呢個問題呢？咁就等我哋拭目以待啦。而 Robi 第二支發布嘅燈就係畫面上呢一支 iPhoto LTX WB 啦。咁呢一支燈嘅定位咧就係 beam 同埋 wash 嚟嘅，佢嘅 zoom range 咧係會由3度去到57度㗎。咁呢個數字係非常之唔錯㗎啦。咁喺官網上面亦都有提到呢一支燈咧係非常之適合做一啲好長距離光柱嘅效果㗎。而呢一個系列嘅燈呢，其實係有 Follow Spot 嘅版本嘅，大家可以喺熒光幕度見到啦。呢一個 Follow Spot 嘅型號喺個燈頭嗰度係會有個攝影機喺度㗎，而呢個攝影機嘅拍攝出嚟嘅質素其實係可以達到16:9 1080p 嘅畫面質素㗎。再配合埋 Robi 自己出嘅 Robo Spot Follow System， 咁睇嚟呢一支燈都會為我哋帶來唔錯嘅效果㗎。Robi 第三支發布嘅燈咧就係畫面上呢一支 iShope 啦。雖然佢叫 iShope 啫，但係佢除咗 Shope 之外咧，佢仲可以當一支 Wash 咁樣用嘅，因為佢嘅 Zoom Angle 咧達到13至95度咁闊㗎。而除咗嗰條中間白色嘅 LED 燈帶之外咧，佢嘅背後會有16組嘅 RGB 燈帶係可以獨立控制㗎。而喺畫面上可以見到呢一支燈嘅 pan 同埋挑，其實都可以無限咁樣轉去做到唔同嘅效果㗎。而佢嘅唔好處呢，就係佢非常之大支啊！佢嘅闊係達到608mm 咁闊啦，而佢嘅高係達到489mm 咁高㗎。唔知喺香港又會唔會有機會可以見到呢一支燈嘅出現呢？JB Lighting 咧就喺1月份發布咗呢一支 P15 Profile 嘅電腦燈。咁呢支電腦燈咧就有3個型號啦。第一個型號就係 High Power， 第二個型號就係 High CRI， 第三個型號就係 Warm White 嘅型號㗎。而佢最光嗰個型號咧就梗係 High Power 嗰個型號啦。佢嘅流明係可以達到22,000流明咁光㗎。呢一支燈亮眼嘅地方咧，就係可以見到佢嘅電腦燈座係非常之細㗎，而佢嘅高度只係682mm 咁高嘅啫。而官網宣稱佢係非常之靜嘅一支燈嚟㗎，而佢嘅 zoom angle 竟然可以做到5.2至到54度咁闊㗎，而且佢嘅重量就只有24kg 咁輕嘅啫。好明顯佢嘅市場就係用喺一啲細嘅 theatre 或者係一啲 bad box 嘅 theatre 度啦。我自己就非常想見到呢一支燈嘅真身啊！等我親自測試一下呢支燈究竟佢嘅效能係咪真係咁強勁先。
曾經風靡一時嘅 K-Packing 近排就發布咗一支叫做 Aurora Aquan LT 嘅新燈啦。咁呢一支燈咧喺官網宣稱咧，其實佢係一個900火嘅燈啦，但係佢嘅光度可以達到4萬流明咁光㗎。咁有得就必有失啦，佢嘅重量係達到40.7 kg 咁重㗎，而佢嘅 zoom range 係由4度至到52度咁闊㗎。而佢亦都會有 Sun Safe Protection System 嘅功能啦，佢嘅 IP 係數係達到 IP66㗎，絕對係一個防水同埋防塵嘅專家嚟㗎。最後壓軸嘅呢，就係我哋 ETC 呢一個大廠啦。咁 ETC 咧喺上年12月份呢，亦都發布咗唔同嘅燈㗎喎。第一支為大家介紹嘅呢，就係 High End System 樓下嘅 Halcyon Science 啊。咁啊呢支燈顧名思義，佢非常之靜啊，但係佢嘅缺點呢，就係佢非常之重啊。咁點解呢？估計係佢拎走咗風扇之後呢，加咗好多散熱嘅片入去啦，所以佢嘅重量係達到41.3 kg 咁重㗎，而佢嘅光度只係得18400流明咁少嘅啫，仲少過佢同系列 Halcyon 高嘅光度㗎。而呢一支燈咧，亦都會有2個可以獨立rotate到嘅高保盤㗎，咁係一個相當唔錯嘅設計嚟嘅。咁好明顯呢一支燈嘅設計係俾一啲對噪音要求非常之高嘅場去用㗎。咁譬如話係一啲 orchestra 嘅場啦，又或者係一啲 opera 嘅場去用㗎。咁佢嘅缺點就好明顯啦，就係太暗同埋太重啦。咁相信呢一支燈咧會有佢獨立嘅市場嘅，但係佢嘅需求，我諗真係唔高咯。跟住落嚟要介紹嘅呢，就係 ETC 旗下 SolarPace 嘅系列啦。咁 SolarPace 系列呢，出咗一支燈叫做 Fan 8喎。咁顧名思義，佢係一個 fan 開嘅燈，而且佢係有8粒燈珠喺上面㗎。咁呢支燈由於佢 fan 開嘅關係啦，所以佢打到嘅角度係非常之闊㗎，由4.5度去到60度咁闊㗎。而每一粒燈珠其實都可以獨立控到佢嘅顏色同埋佢嘅光度㗎。而呢一支燈嘅 pan 呢，其實係可以 infinity 咁樣 pan 㗎，即係佢可以無限咁樣旋轉去做一啲特別嘅效果㗎。而佢所用嘅燈珠咧，就好似之前 SolarPace 系列所用嘅燈珠係一樣噶啦，就係 RGB 4隻色嘅燈珠嚟嘅。驟眼睇呢一款燈嘅設計就非常適合用喺一啲演唱會嘅場合啦，用佢獨特嘅設計去製造一啲效果，去襯托唔同嘅氣氛去用噶。咁之前 SolarPace 有一個詬病嘅就係佢嘅 dimmer curve 咧就非常之差嘅。咁唔知呢一支新嘅燈會唔會有改善 dimmer curve 呢樣嘢呢？嚟到今日最後要分享嘅一支燈就係由 ETC 喺上年2024年12月發布嘅一支燈，叫做 Seal。咁呢支燈咧非常之特別喎，佢嘅外形咧有少少似我哋平時收信號嗰支天線嘅鑊㗎。咁啊講翻正題先，咁喺呢支燈咧中間咧係會有4粒達到300火 RGB 嘅 LED 燈喺入邊㗎。咁利用佢嘅反光杯啦，去反翻啲光出嚟㗎。咁啊唔好睇呢支燈好似好的色咁樣，咁其實加埋嗰支燈係達到1200火咁大㗎。而佢嘅 field angle 咧係由13度去到55度咁闊㗎，非常適合用喺一啲球場啊，或者係一啲演唱會嘅場合㗎。咁今日想分享嘅燈呢，就到此為止啦，希望大家中意啦。另外喺今年嘅2月24至27號喺廣州嗰邊呢，就會有個 Get Show 嘅展覽啦。咁當中就會有好多國產嘅品牌去參展啦。咁如果大家想知道 Get Show 入邊有啲乜嘢新嘅科技，或者有啲乜嘢新燈嘅發布，咁不妨喺下面留言，同埋俾翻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去互相分享我哋擁有嘅資訊啦。呢度係劇場研究所，我哋下次見，拜拜。